我用粵語怎麼說？我好用粵語怎麼說？好累用粵語怎麼說？累。我好累用粵語怎麼說？唉，我好攰啊！攰字講咗幾年啦，但係你又識寫未呢？嗱，其實就係知字加個力字。雖然呢個字未必係本字，但係寫咗咁多年，由佢啦吓，約定俗成啊嘛。拼音輸入法 GUI 就可以打得出。粵語讀攰，嗱攰即係精疲力盡、冇力咁就為之攰啦。唔單止粵語係咁講，客家話都係咁講嘅。好累就叫做好攰。不過亦都有學者認為係病字旁呢一個攰。嗱，我查過字典，呢一個攰字嘅本意係指病重也。咁一個人攰又唔等於有病嘅，係咪？嗱，所以我寧願寫知力呢一個攰啦，因為體力不支，所以冇力嘅咪就係攰咯。譬如話疲倦不堪就叫做攰賴賴。嗱，有時候都可以加翻啲炒蝦拆蟹嘅字眼落去嘅，起到一個加強語氣嘅作用，唔一定係粗口嚟噶嘛。嗱，譬如話攰到 H 咁，攰到撲家咁。嗱，呢一個就係攰字嘅釋義啦。全用粵語怎麼說？全嘅咧，不用粵語怎麼說？部嘅咧，全部用粵語怎麼說？冚唪唥嘅咧，冚唪唥嘅啦。有邊個鄉下話同我哋鄉下一樣，同樣會將全部叫做冚唪唥或者冚棒嘅咧？有嘅話留言留低坐標，話俾我知你鄉下係邊度啦。嗱，冚唪唥喺坊間有好多種寫法嘅，咁香港人寫成呢一個冚唪唥，亦都有人寫成呢一個冚不冷，亦都有人寫成呢一個冚不浪或者係冚棒冷。咁但係冚唪唥點解會表示全部嘅意思？正寫又係邊個咧？嗱，冚唪唥呢幾個字最符合就係咁寫噶啦，唔好響住吓。嗱，其實唔單止粵語，吳語都係咁講嘅，江蘇、浙江一帶都係將全部叫做冚唪唥，只不過發音有少少差別嘅啫。不過可以肯定嘅就係冚唪唥嘅冚字其實就係個合字，嗱，亦都可以寫門字邊呢個合，咁兩個合字係相通嘅。嗱，合即係表示全部總共嘅意思。嗱，譬如話合計即係話總計啊嘛。咁冚家即係話全家嘅意思，合府統請即係話請晒冚家啦。咁整個有啲人叫成個，亦都有啲人叫冚個嘅。而山字旁呢一個冚咧，其實只不過係新造字嚟嘅啫。咁棒冷同棒冷呢兩個字又點寫咧？嗱，香港學者就做咗棒冷呢兩個字出嚟。嗱，其實傳統嘅字書係冇嘅，不過有學者認為係嚟自英語嘅 hambalang，咁亦都有人認為係嚟自蒙古語或者係漢語其他地方嘅方言，又或者係少數民族話。嗱，其實都有可能嘅，因為粵語詞彙好多時候有呢一種情況，咁吸納其他地方嘅語言，再變一變調，就成為咗個粵語詞彙啦。嗱，譬如話嗰啲尖不甩啊，就叫做尖不嚕，又或者係叻，基本上都係冇得寫嘅。所以我都認為冚唪唥得個冚字係有得寫嘅啫，棒冷係冇得寫嘅，冚家棒冷只不過係一個疊義詞。咁你認為咧？想用粵語怎麼說？想嘅啦，辦用粵語怎麼說？辦嘅啦，法用粵語怎麼說？辦。想辦法用粵語怎麼說？我呢講諗計仔嘅啫喎，諗咗咁多年啦，你又知道個諗字點寫未呢？可能諗嚟諗去都係得個吉喎。但其實本字就係個念字，不過依家通常寫成言字邊加個念字。咁其實都冇話唔得嘅，因為約定俗成啊嘛。知道本字你點寫都得啦，係嘛？嗱，呢個諗字用拼音輸入法 SHEN 就可以打得出啦。粵語讀諗，廣州音讀成諗。咁其實都啱嘅，只不過係呢嘅區別嘅啫，同一個字嚟嘅。嗱，粵語嘅諗即係話思索想咁解。嗱，平時好慣用到嘅諗字嘅，譬如話阿婆想不通用粵語點表達啊？想即諗通諗明，咁大小雙品用粵語又點表達咧？諗足數嘅咧，好似你講。咁想清楚又點表達啊？你諗清楚就好喎。咁想通決定好又諗咩咧？諗掂嘅咧。咁想不通又諗咩啊？諗掂嘅咧。咁想法主意又諗咩咧？諗透嘅咧，有諗透啊。咁自私想過啦，又叫做諗咩咧？喂，諗落咁得嘅喎。咁胡思亂想又叫做諗咩咧？亂諗嘢咧，好似我講啊。那你們廣東人說的抵得諗又是什麼意思呢？
嗱，要注意啦，抵得諗就唔係用思考問題嗰個諗咯，咁你試代入去啦，抵得諗、抵得想，點解得通至得噶？首先我哋要知道抵得諗嘅意思，即係話佢善於包容、唔計較嘅、唔怕蝕底嘅人就叫做抵得諗啊嘛。譬如話阿強呢個人啦，唔計較嘅，好抵得諗噶。所以呢度抵得諗嘅諗，即係好包容嘅意思。咁如果用思考嗰個諗係解唔通噶嘛？多得老師嘅提醒，原來抵得諗嘅諗字好大可能其實就係個陷字。陷讀成諗，只不過係音變嚟嘅啫。咁陷係指陷入嘅意思，係包容所有就為之陷啊嘛。譬如平時我哋講嘅隻腳陷咗落去啊，凹陷、下陷。陷都係指包容、容納所有嘢啊嘛，而抵得諗都係容納所有嘢喎，咁所以我都認同抵得諗嘅正寫好大可能就係抵得陷。你認同嗎？如果唔認同嘅老友記，歡迎底下留言講低你嘅見解啦。所以粵語其實都係漢語嚟嘅，希望大家可以多啲去講，多啲去寫，多啲教你嘅下一代去講，唔好丟失老祖宗遺留落嚟俾我哋嘅嘢啊嘛。學粵語從 BB 揸起，認同嗎？認同嘅話點返個讚啦。好啦，咁今期嘅問題係好運用你嘅家鄉話，用地道嘅粵語又可以點講呢？留言話我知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